大家好啊！呢一條呢又係一條酒店開箱片，我今次呢就會開箱黑川溫泉嘅呢間優彩酒店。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，最好撳埋個鐘仔，咁新片就可以搶先睇啦。呢一間係一間溫泉旅館，而家呢，我哋就入去大堂嘅 lobby 嗰度啦。呢一度呢，就係大堂嘅 lobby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公眾嘅空間。見到呢，嗰度係有啲圖書俾人睇，咁呢度有啲咖啡機。呢度有啲咖啡啊，免費嘅咖啡機。咁前邊呢，就係一個休憩嘅地方，咁樣呢，就可以望到呢個黑川溫泉嘅一個山景啦。咁我諗啊，如果係落雪或者有紅葉嘅季節呢，就會好靚。咁我哋呢，就再行返出去 lobby 嗰度睇一睇。咁呢一度啦，就會有房嘅編號啦。咁我哋呢，今次嘅房呢，就喺2樓嘅。咁其實呢，可以見到都好多房喎。呢一度就有21間房一層，右手邊咧就207至221，呢一度咧就係嗰個走廊位。咁喺呢一度啦 ，lift 出嚟咧，咁就有個地方俾人坐下咁啊休息。咁呢度咧就擺一啲藝術品啦。咁啊上邊咧就有埋嗰個作家嘅。咁呢個有個石嘅佛像仔啦，咁又有啲畫啊，有啲擺設。咁咧一入咗房啦，就已經係一個洗面嘅位置啦。咁呢啲喺日式溫泉旅館都係咁噶啦。咁就有個廁所喺出邊嘅。咁之後咧先至會推開個房，咁就入到嚟，見到咧係一個洋式嘅床，咁就唔係瞓榻榻米。咁喺呢一邊咧，就見到有燈仔啦、冷氣掣啦。入到嚟呢一邊咧，就有個雪櫃，咁有個水煲，咁就有啲茶杯啊嗰啲。咁呢一個櫃咧，就係一個衣櫃啦。咁另外咧，下邊咧就有夾萬、電話、浴衣。咁另外呢個咧都係一個衣櫃啦，有衣架。咁啲浴衣度嗰啲出去嗰啲口嗰啲衫咧，都擺咗喺呢度噶啦。咁就有一個機仔，咁有個畫啦，有電視，個窗咧開出去就係個山景。咁就見到咧，下邊有條黑川就喺下邊啦。咁咧個房就係咁大。咁我哋再睇多次成間房啦。咁就有2張床嘅。咁呢一個就係比較日式溫泉旅館，不過咧佢就係有一個床噶啦，就唔係榻榻米嚟嘅。咁我哋今晚嘅晚餐呢一度咧，佢有2種揀嘅咧，應該有一個咧就係日式嘅 set 啦。咁而咧我哋揀嘅咧就係一個自助餐形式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有一個自助餐嘅 counter 啦，咁好多人。呢一度咧就係甜品嘅部分，啊有自己整嘅棉花糖喎。咁有軟雪糕啦。
跟住咧就有啲飯、咖喱，咖喱都好香。哇！呢啲肥豬肉啊，嗰啲梅窩肉中式。呢度有啲西餐嘅烤咳，魚生已經俾人搶晒啦。咁我諗佢都會不停加嘅。呢一個有一個特色嘅，就係一個類似爐端燒，咁就有個炭爐燒住啲嘢食。咁我見到有蝦嘅，不過應該啲蝦咧一嚟到就係俾人已經瘋狂地搶晒啦。係啊，我冇啊，鴨蝦。聽到啦，好多香港人嘅廣東話啦。呢度有啲炸嘅嘢食，咁啊有炸蝦啦。炸蝦都係一有蝦咧就俾啲人搶晒㗎啦。壽司嘅地方，嘢飲有汽水啦、綠茶啦，酒都有，清酒、highball、啤酒、神普啊，仲有一啲 cocktail 嘅調酒，都幾多酒類喎。呢度啲杯都有啲唔同啦，有呢啲啤酒嘅專用杯。好，我而家沖個啤酒飲下先。啊，唔係啤酒就用嗰個神普嗰個本身有個神普嘅杯，我就用呢一個飲個啤酒先，我要。啊，唔係咁樣，嗰個掣咧，呢個加啲泡啦，淨係加多啲酒咁樣。最後佢要有啲泡嘅，哦，滿晒啦，正。咁我哋多得滯，咁啊翻去，咁我再睇下呢度啦，甜品。呢度個麵檔，咁啊淥麵嘅。呢度有啲湯啦，冇啦，個buffet咧就差不多影晒俾大家睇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呢啲酒店開箱片嘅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酒店開箱片再見，拜拜。